大家好，我係 Catherine Mo，今日同大家分享 Photoshop 嘅 Blending Mode，中文係圖層混合模式。咁圖層混合模式咧，係因應你加唔同嘅 layer 咧，可以係一啲紋理啊、不同元素啊嘅嘢混合埋一張相入邊，而得出嚟結合咗一幅好特別嘅作品嘅。咁呢個混合模式咧係喺創作上邊咧就好重要嘅，咁所以就同大家分享一下。咁而呢個混合模式咧入邊有6個組合嘅，咁等陣我同大家略略簡單去介紹翻。好，咁啊跳去 Photoshop 啦，咁同大家簡單咁講解翻Blending Mode 入邊嗰6個組別啦。咁睇睇先嗱，咁呢6個組別咧就係第一個就係 normal 嘅狀態嘅，咁第二個咧就係 dissolve 狀態。咁 dissolve 咧係咩狀態咧？咁佢係一個溶解嘅狀態嚟㗎。咁啊對本身原圖咧，你會見到係冇效果嘅，但係咧佢對顏色咧就會產生一個效果啦。我呢個做咗個 brush 啦，咁啊點咗一點白色落去嘅，咁俾大家睇下 normal 佢係咁樣嘅。但如果我揀咗 dissolve 咧，一個溶解嘅狀態咧，就會見到有好粗嘅微粒啦，同埋一點點咁啊散射咁樣出去咁嘅效果。咁咧好啦，跟住咧就同大家講第二 part 啦。第二 part 咧係一個 darken 同 multiply 呢個組合啦。呢個組合係啲乜嘢咧？係一個加強深色部分嘅組別嚟嘅。咁佢對一啲光啊或者係白色啊過光嘅部分咧係唔會產生有效果嘅。咁但係如果喺深色嘅部分咧，咁佢會呈現得更加深色嘅。即係簡單啲講咧，就係加深顏色啦。咁你會見到個分別啦。而家大家咁左手邊係一個原圖啦，咁右手邊咧呢個咧就加咗 multiplies 嘅。咁咧佢就顏色嗰部分啊，大家見到深色咗好多嘅。咁暗個位就更加暗啦。而大家會見到咧個邊位啊都會增加咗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同大家介紹咧第3呢個部分啦。第3呢個部分咧 lighten 啦、screen 啦、color dodge 呢度咧，咁佢就係加強同埋增加淺色嘅部分，即係更加光亮嘅。咁大家可以見到啦，我而家揀 screen 啦。咁你會見到左邊係一個原圖啦，右邊呢度咧就加光咗嘅。咁會見到咧所有嘢咧都推高咗嘅，唯獨是深色嘅部分，因為佢呢個係黑色啊或者深色嘅部分咧，唔會產生有咩效果嘅。即係啱啱同頭先上邊暗部分嗰度係一個呈現一個相反嘅效果。好啦，第4部分呢度啦 overlay soft light 呢度咧就係佢增加對比度嘅呢個組別。咁咧同大家試翻啦 overlay 咁樣。咁咧佢好睇唔到。好啦，咁左手邊係一個原圖啦，咁右手邊咧加咗 overlay 呢個效果嘅。咁咧大家見到咧嗰個飽和咧係好高，線條啦、紋理啦同埋顏色咧都係增加咗嘅。咁所以大家望到嗰個分別咯。好，咁跟住咧就同大家講翻第5 part 呢度啦。呢 part difference 嘅組別咧就係一個負片，係一個 inversion 嘅效果，係一個好大差異化嘅感覺。咁大家見到啦，我呢張示範嘅圖片咧就係一個一啲 texture 嚟嘅。咁我將佢轉咗 difference 咧，咁大家見到咧嗰個差異化啦，即係其實有少少似負片以前負片嘅感覺咯。好，跟住最尾嗰部分啦，咁就針對 color 嘅，係一啲顏色部分嚟嘅，一啲 hue、saturation、color、luminosity， 一啲光亮感嘅。咁你會大家見到啦，我呢張咧係用咗一個紫色嘅圖層啦。咁如果我揀顏色咧，會見到有咁樣嘅分別咯。
OK，而家同大家做另外一個示範啦，咁係一個 double exposure 嘅效果，一個雙重曝光嘅效果嘅。咁我揀咗一張風景嘅相啦，同埋一張人像相去示範嘅。咁大家見到咧，咦？點解你用咗黑白嘅？咁係咪淨係黑白先可以 apply 到㗎？咁唔係嘅，其實彩色都可以嘅。不過我就想個對比度大啲咧，我就用一個黑白去展示出嚟啦。咁我喺人像相呢一 part 嗰度咧，我揀呢個光亮呢個組別嘅 Linear Dodge， 咁已經大家見到咧係有一個雙重曝光嘅效果㗎啦。咁有另外一個 idea 俾大家咧，就係我想去更加層次感，我就會加多一張嘅。咁係點咧？我就 Command J，Window 就係 Control J 去 copy 一張 layer，copy 多一張。咁大家會見到個分別係乜嘢咧？頭先嗱，第一張 layer， 第二張 layer， 你會見到邊位啦、頭髮啦、個眼神啦，呢啲 outline 咧，全部係突出晒嘅。頸位呢啲 shadow 啊，會更加出。同大家再示範多張圖就大啲對比嘅。咁一張呢啲圖啦 ，OK。咁我做一個彩色嘅特登。咁如果 screen 係咁樣啦，係冇嘢，同大家創造下啲嘢㗎咋，玩下示範下，幾得意㗎。嗱咁樣，亦都可以大家可以睇下，如果佢轉咗黑白係會點咧？咁我喺呢個位，喺呢個 layer，Shift Command U。Shift Command U 咧就係black and white 咗佢咯，嗰張相片。咁頭先係彩色㗎嘛，咁如果黑白咧，咁又係另外一個效果啦。咁可以大家試下，就係幾得意嘅，幾 interesting 嘅呢個 Blending Mode。咁嚟緊我下一次咧就會教大家加啲 texture 落一個相入邊，咁營造一啲更加高層次感啦，更加視覺觸感大嘅藝術風格、油畫 feel 嘅相片。咁今次就係咁多先，好，拜拜。